繼續係屯門牛湖益禄嘅時間，新墟最大嘅地標當然係後面呢一個慈善團體啦。佢除咗提供唔同種類嘅社區服務之外咧，亦都大力推動體育項目。跆拳道、游水、乒乓波，我就全部都玩過。不過最深刻印象嘅咧，就一定係1996年嘅仲夏啦。1996年嘅仲夏，我透過學校參加咗身後呢一個 NGO 主辦嘅一個活動，名為“蒼老人黃埔軍校領袖訓練計劃”。整個活動歷時一個暑假，包括咗兩日一夜嘅野外訓練、重遊戲、5日4夜黃埔軍校軍訓、數日嘅社區義工服務同埋一連串嘅集會 briefing 講座。是来自香港不同学校的学生和广州师范附属中学的数十位学生，清一色全部都是十几岁的年轻人。现在回想，正是看个名字都知道服服地，因为军训讲求绝对服从，又怎可能同时在一个领袖训练计划呢？当然这个活动也都不是指意你们班学生仔去打仗当兵，而是透过一个旅程和不停轉換場景去做一個洗腦教育。這件就是當時的制服，1996年留到現在，寫著蒼老人的，當然也都有這件軍訓所時穿的衣服，那就沒什麼特別了。 整個活動呢，其實主辦機構就營造著一個氣氛，就是它是有無限的權力，不可被挑戰，參加者需要呢甘於被統治、受指責，隨時會被磨滅，甚至要放棄埋啲尊嚴面前去換取繼續參加活動的機會。我俾四個大字你，呢啲叫做金啖屎瀝。嗰啲 briefing 活動當然啦，亦都有一啲包括係美化解放軍啊，或者要你認識呢個北面鄰國嘅一啲活動啦，令到你覺得你同佢係密不可分嘅。嗱，認識一個地方咧，本來其實係冇問題嘅，但係一定要認識佢嘅真面目，同埋有足夠嘅空間俾自己去做獨立判斷。當近年有建制派人士指出啊，移民外國等於做二等公民，我哋呢一代又何嘗係被訓練成為一群低等嘅族群呢？最好你哋咧就聰明得能夠開動機器，但係又要甘於接受現實，有思想、有其 materialistic 嘅年輕人咧，及早被監管，甚至被消滅於萌芽之中啊！年輕人的喜好或者象徵都要一一被妖魔化，例如當年周星馳的無厘頭電影文化，一些題材比較敏感的電影、日本的動漫畫都一一被指為教壞細路，就連我身上呢件黑色的恤衫都被指為咧係一些不良分子的裝束啊！80後就被定性為咧未捱過苦、未打過工、未賺過錢就無條件享受資本主義福利的一個寄生蟲啊！嗱，飲啖水先，順便俾你哋睇下我嘅真樣係點樣嘅。喺一個仇恨年青人嘅社會氣氛底下，再加上一啲專業嘅包裝，呢個名為蒼老人嘅活動贏得咗社會好正面嘅迴響喎。因為咧佢被認為係一個訓練年青人嘅活動，亦都可能被認為係一個教訓年青人嘅契機。周年無線的星期二檔案和亞視的今日睇新啲咧，都遠到上到嚟黃埔訪問我哋。連我呢一啲咁反叛的人，最後都好proud of自己係參加過呢一個活動，仲以蒼老人的名義繼續在日後的日子咧係參加咗呢個 NGO 的大大小小社區活動添。不過自從聽咗網台同埋參加咗反對派政黨活動之後咧，就知道自己當時係幾咁愚昧無知同埋少不更事啦！呢度真係要俾翻一個好大嘅 credit 蕭生同埋 YM， 又係玩嘢嘅時候啦喎！